下午喺金沙藝術科學博物館睇 Teamlet， 跟住超級樹燈光 show， 晚上就會睇幻彩生輝嘅光影水舞。剛剛到咗金沙酒店，依家喺商場下邊。哇！商場下邊有個運河仔，你可喺度租船坐嘅。你喺呢度就係坐船啦。室內坐船仔啊！係啊，都係金沙商場。係啦。我哋頭先搭地鐵嚟呢度嘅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咧就行呢一個商場啦，跟住睇夜晚去阿凡達嗰度睇啦。係啦。好，行下先。哇！前面有個噴水喎，哇！原來上邊啊，一個大窩。哇！好得意啊！喂，點解嗰度嗰啲水流落嚟嘅？放水就得咯。喂，好似一個兜咁樣，然後流啲水落嚟。係啊，佢放水落去。大家幾新嚟個又。係啊。好似個漏斗咁流啲。漏斗漏嚟咯。哇！哇！依度俾細路玩好特別喎。呢度係個 food court。出邊啲細路玩嘅。跟住頭頂咧有個大吊燈喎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商場啊，周圍都係有啲好多燈啊，好靚啊！下邊又有啲俾小朋友玩。個商場都好靚啊，周圍都好多嘢賣啊！我睇呢個幾好玩。哇！你睇下好多嘢喐喐下喎，啲生物。係啊！哇！一條大鯨魚啊，喺度游緊水啊！哇！好正嘅。下晝呢，我哋搭地鐵嚟呢個金沙酒店，呢度都係個酒店非常之大嘅，名店又多，嗰個建築啊好特別啊，有好多水晶燈啊！一陣我哋穿過呢個金沙商場，就去呢個海濱灣公園嗰度行下，睇超級樹啦。啊！我哋喺金沙酒店行咗出嚟嘅平台啦，到咗一座好似蓮花形狀咁嘅建築物。呢度咧原來就係 Art Science Museum。咁我哋啊將會又去參觀下。參觀咩啊？睇下一個光雨影啊！嚇，係啊！哇！呢度有人跳舞喎，影一影佢先啦，睇下咁啱。哇！呢度又整個漏斗喎。又另外一個啊！唔係啊，第二個嚟㗎啦。哇！喺蓮花建築物嗰度已經見到金沙酒店嗰隻飛船啦。呢個蓮花建築物咧，底下圍住都係一圈水池啊！依家種咗好多蓮花嘅植物喺度。蓮花建築物附近個漏斗啊！喺最底度影去啦，我哋而家落到。
我哋將會入呢個 Fortune Well 啊！係啦，去睇呢個天命嘅燈光 show。哇！傻媽而家走入嚟啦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幻彩咁好似。哇，幻彩咁好似。哇，好似好多蝴蝶啊！捉啊捉啊捉啊！捉唔晒咁滯。等先，hold 住，出翻啲，出翻啲，出翻啲係啦。有嘢踩嘅咩？話有反應喎，應該唔知啊，一啲有一啲冇。有咩反應？影唔影啊？好啊，影相啊！條瀑布啊！哇！傻媽獨家表演喺度。轉下。哇，好幻彩啊！你又好開心啊，好興奮啊！真係得意啊！周圍行下啦。自己搞嘢。哇！呢個好似水族館咁啊，好多魚仔啊，好鬼得意啊！睇下八爪魚啊，捉啊捉！嗰啲啦。
游嗰啲啦，再游嗰啲啦。哇！好多嘢。哇！哇！上面好多啊！哦，呢個遊樂場嚟嘅。小朋友適宜玩啲呢個。又有毛仔魚粥啊！哇！傻媽玩得幾興奮啊！哇！有得玩就得啦，傻媽。好夢幻啊！呢度，哇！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，哇！好似太空漫遊啊！玩啊！即係好多嗰啲星星咁啊，飛來飛去啊！仔嚟嘅，哇！終於行完啦！哦，完成。哇！呢度好好玩啊，走咗科幻世界咁啊！太空漫遊啊，又有捉蝴蝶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哇！哇，好驚啊！我入咗科幻世界啊！哇，黑掹掹啊！行啊，後邊好多人啊！會唔會跌落去㗎？你知嘅。會唔會跌落去㗎？喺度啊！我哋咧，我哋希望。哇！哦。啲水都
快啲行！哇！喂，我好驚啊！有冇嘢㗎？好驚啊！哦，一條嘢嚟嘅啫。哇！好得人驚啊！我好驚啊！哇！閃下喂！哇！光與影啊喂！哇！喂！好驚啊喂！佢喺度條路嗰度嘅。哇！好似我好似好高嗰度橋咁樣喎。係咩？喂，係咪會唔會跌落去㗎？我好驚啊！會唔會跌落去㗎？喂，你睇，好得人驚喎，好似好深咁喎。驚啊！好驚啊！哦！呢個已經一條罅咁嘅。Yeah, QR codes on the wall. Then you can scan your mobile phone to change the color of the lights. 呢個影呢度有條罅 There's 2 QR codes on the wall. You can scan your mobile phone. 哇，係咁喐喎下邊。金沙酒店嘅入邊啦。哇！喺度經過都可以睇到金沙酒店嗰啲房喎，幾得意喎！哇！好似一路金字塔式上去。依家就行去阿凡達嗰邊啦。哇！呢條大道都幾靚喎。係啊，金沙大酒店啊！哇！係啊，呢度金沙咯，摩天輪，跟住阿凡達同埋Wing Forest， 唔係Cow啊，貝殼啊，成日貝殼嗰度。唔好理佢，開唔開燈到，去咗嗰邊先。好，一路行啦，我哋呢度就係阿凡達啦。呢幾棵就係 Super Tree 啊。阿凡達啦，呢度就係、跟住就見到飛船啦。周圍都有影。我哋有麥當勞啊！沙北麥當勞都有呢度。我哋今晚開餐咧就喺阿凡達入邊嗰啲樹嗰度
附近嘅沙爹拜對碑嘅曲闊食嘢啦。哇！呢度都好大㗎。乜嘢有得食㗎？呢度飲嘢啊，又呢度係啊，簡潔乾淨呢度。哇！燒雞翼啊！哇！呢度幾多人喺呢度食海鮮啊！呢度又有得食啊！呢度係串燒，我哋都喺度嗌。跟住嗰邊咧就印度嘢啊，同泰國嘢。呢度都係經啲朋友介紹嚟呢度食㗎，我哋都係。如果唔係都唔知道有地方食。酒吧都一間喺度，我哋。好，我哋揀咗寧靜啲嘅位。哇！啲嘢都到齊咯，差唔多。咦，仲有一客喎，印度飯。係啊，幾盞鬼啊！好。今晚嗌咗串燒，係啊，有蝦串燒啦，牛啦同埋牛啊、羊啊串燒啊。呢個咩？跟住呢個咩嚟㗎？呢個炒咩啊？金邊飯、金邊飯幾好喎個樣。跟住呢啲咧，魚餅、魚餅，有汽水啊、茶啊。一陣仲有個咩飯啊？印度飯。印度飯，好食住先。睇個樣都應該幾好味嘅。呢個蝦餅好唔好食啊？呢個魚餅好唔好食啊？好嘅。阿叔，你頭先食咗串燒好唔好食啊？串燒好食啊，係咩？夠野味。佢個汁幾好喎，呢個。呢個花生醬汁幾好喎。我都食翻一件先，唔該。食咗一個欄啦，哇！呢個魚餅咧真係好好食喎，啊一啲都唔腥啊，揸得啱啱好。同埋啲串燒咧都係好好食啊，啱啊！點解好食咧？因為個醬汁就啱食啊，啲花生醬溝得好好。同埋呢個咩話？頭先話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都幾好味喎，呢個。金邊粉啊！金邊粉都幾好味啊！今餐都算係咁啊！呢個熟食中心啊！乾淨喺呢度，又大又舒服啊！乾淨過嗰啲嘅。好飯呢個咩飯啊？咩印度炒飯？烤肉飯，烤肉有雞啊，有烤肉啊，有菜啊，咁啊就係叫做印度炒飯啦。試下唔好食啦。粒啊！乜嘢再講？啲飯一粒粒嘅，一粒得啊，咁啊好爽嘅喎應該。啲飯啊長啲啊，同我哋中國米啊唔同啊。係。係啊，長啲啊。係喎，好鬼長。印度至到中東啲米咧都係長啲嘅。有啲豉油汁撈啊。好。哇！依餐又幾好食喎，價錢又唔係話太貴。咩啊？每人8斤啊？8，每人8啫。每人110。嘅喺遊客區啊，咁啊新加坡咁樣都算 OK 噶啦。慢慢食啦，傻媽。哦，兩邊叫 Super Tree 啊，嗰邊有報道。咩啊？咩啊？哦，哇！依度就係 Super Tree 嘅地方啦。依家仲未着燈。
哇！呢度好靚啊，你睇下幾多人喺度等緊個燈光 show 啊！點解會着燈㗎？起音樂，係幾熱鬧？哇！現場已經好多人啦，睇 show。哇！天公造美，下晝仲落緊大雨。哇！依家幾多人啊？啊！啊！啲 Super Tree 上面有個步道喎，打橫嗰條就係㗎啦。你睇一路咁樣一路打橫。呢個步道咧係需要收費嘅，不過喺高空度望咧，周圍係好靚嘅。喺呢度咧，喺下邊咧就唔使收費嘅。而家等緊開 show 㗎啦。啲燈開緊咯，而家。哇！滿天星啊！
哇！金沙酒店嘅飛船啊！哇！飛船啊，上唔上到個飛船嗰度啊？上到，不過好都差唔多啫。你而家仲壯觀都係，嚇！再睇快。哇！依度都好環境啊，條河又影到摩天輪，跟住又影到金沙酒店。哇！遠影蘇北處，哇！又唔同個景象喎。好靚，佢仲有啲影嗰啲雲仔啊！貝殼仔。呢度周圍夜晚個景色都好靚嘅，嗰啲夜景咧，啲燈咧好靚，連嗰啲超級樹啊、金沙酒店同埋呢個摩天輪咧，周圍啲光咧都好靚啊，好舒服。睇完超級樹，我哋又翻去金沙酒店嘅平台，再等呢個另一個燈光 show 啦。到依家去睇下呢個閃閃燈先，熱鬧啊！好熱鬧喎！真係。陣間可能要行啦，咁商業區啦，呢度就係。哇！圓拱形嗰個穹頂嗰度就係蘋果店啊！哇，好特別啊，圈圈。燈光 show 即將開始啦，每晚嘅8點至9點都有得睇㗎。呢一個燈光 show 咧，就以呢個音樂、燈光、激光同埋水舞咧，敘述呢個獅城如何成為呢個多元化嘅大都會嘅過程嘅。酒店商場嘅燈光 show。
我都睇佢哋。呢朵花靚啲。睇完個燈光水舞 show 之後呢，我又返個商場度周圍行下，睇下啲景，繼續揾嗰條螺旋橋啦，睇下靚唔靚？呢條就係好馳名嘅，叫做螺旋橋啦。噴到隻摩天輪，哇，相得益彰啊！傻媽，就裝來裝去做咩喺度？睇唔到幾多樓咯。哦，你前面已經樓啦喺度，上邊啊最主要係個蓮花真係犀利喎！ We can actually stand there to take the eye. If you want to take the eye, we can do that. 哇，跟住一路掃去金沙商場，跟住再飛船。喺呢度買宵夜翻去食，叫做辣椒板麵。哇！有第二日又玩完啦，第三日我哋將會去環球片場、麥士維同埋 Chinatown 嘅，請密切留意。今日真係好攰啊，由早玩到晚啊！一早去呢個亞坤啊、小印度區啊，夜晚就嚟呢度睇呢個3個燈光 show。今日非常繁忙，但啲嘢就非常好睇，真係好正啊！今日。